有次我搭車嘅時候，聽到隔離有兩個人傾偈，佢哋講個問題好笑嘅，喺度討論咩咧？飲酒可以幫助降血壓，咁啊 A 啊同阿 B 咁講啦，跟住話，不過我聽啲朋友咁講咧，我都唔係好信，佢哋都係唔打算試噶啦。不過有好多人好似幫到手咁樣，究竟真定假？我想真係冇人咁諗嘅。當然呢個全錯嘅，OK 係啦。佢再有討論嘅個原理咧，啲話係嗰啲人就話，因為酒精咧就促進血液循環，跟住就好似通渠咁樣泵走啲污糟嘢啊、膽固醇啊嗰啲嘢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幫到手啦。但係啦，實際上我哋嘅血液循環系統係由個心臟泵出嚟條動脈啦，一紮動脈啦，咁由微絲血管，然後再靜脈翻去心臟，其實一個循環嚟嘅，係冇出口位嘅。簡單嚟講，除非界傷咗會流血啦嚇，出口位咁唔會跟住界損自己咁樣就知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就算真係泵得甩，都係喺度循環。不過實際上係唔會泵得喐啲污糟嘢嘅，咁就只會調翻轉，因為攝取酒精導致到血壓上升，所以高血壓朋友仔更加應該要飲少啲酒啦，好冇？